吉隆坡有位婆婆唔簡單，冇 Twitter 冇電話，但一夢就報中4646。茶檔邊個話中馬要靠運，我話要揾捕夢係港灣，佢住喺香樓街對面係巴士站，手中拎住有雞拼，嘴唇念念有聲音。佢話今晚瞓之前食粒梅，夢入七重天會見觀音啱飛，夢中只要見雞飛，第二朝去買3988就會起飛。我師父係捕夢婆，口裡唔係就要喺中馬過，話你今晚做個夢就中4646，冇得拖，唔係計數唔係哲學，係心中嗰團火，信我就信命，唔信就攞。佢有張小板凳，畫咗10年嘅夢自盡，計佢掘拋高空砸落地，唔係骨係金銀。擺得多響灰會變號碼，1萬字報開過幾頁，都係寫住7881。手寫天機中咗4466，唔准講俾人知，蛤媽都唔可以知，仲話要低調啲，唔准請佢食大餐，話會破夢起，笑中有淚發夢都係打工仔嘅演技。捕夢婆啊，你唔中緊要，最緊要夢入去有得笑，千未到，人未枯，咪忘記人生最好玩係發夢，只有